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天氣持續都係咁熱，我哋不如整一啲好簡單又消暑嘅食物啦。我哋整一個泰式西瓜沙律。咁啊喺度咧要多謝林海峰阿 Jan 咧，阿林公子咧就俾咗呢一個 idea 俾我啦。咁啊有一次喺佢嘅節目度呢係做咗㗎啦。咁啊今日咧就詳細版本啊呈現喺你眼前嘅，即刻開始啦！喂！好啦，咁啊呢一個泰式西瓜沙律咧，其實咧嗰個idea咧就係嚟自呢一個柚子沙律啊，又或者係嗰啲泰式嘅青木瓜沙律啊咁樣嘅。咁啊今次咧我哋用咗西瓜，但其實咧泰國咧都有呢一個西瓜嘅版本，咁啊當然有好多唔同嘅變化啦。我哋今日做呢一個咧就係簡單嘅版本嘅，咁啊用咩西瓜咧就視乎你嘅喜愛啦。我哋咧就用過一個叫暫神啦，而今日咧我哋都係用呢個暫神嘅西瓜嘅。咁我哋不如開始切剁先啦，好嘛？好，首先咧我哋搞下呢一個紅洋葱先。咁我哋點解用紅洋葱咧？紅洋葱咧其實比白洋葱咧就甜少少嘅，而且呢個顏色咧放上個沙律度咧係靚啲嘅。我哋咧就盡量咧要切呢一個紅洋葱咧就要切得薄啲，因為咧如果你唔切得薄啲嘅話咧，你一陣洋葱太厚，你咬落去咧，除非你好中意啦嚇，薄啲咧個味道又唔會太過攻嘅，即係唔會太過刺口啊咁樣，咁所以咧就會好味啲嘅。咁當然如果你有一啲刨咁樣去刨嘅洋葱咧都得嘅，你可以試下㗎嚇。不過咧可能咧就冇咁方便啊！我成日覺得整完啲洋葱之後咧，我哋咧就要炒散佢嘅，因為如果你唔炒散啲洋葱咧，佢係會黐埋一齊㗎。OK， 跟住落嚟，我哋搞下嗰個椰糖咯喎。喂，哇！呢一個椰糖，哇，直情好似啲冰上曲棍球嗰啲 puck 咁樣嚇，成個飄。OK， 呢一個版本咧，其實我就喺呢個印尼嗰啲咁嘅雜貨鋪咧買嘅，咁佢係一個個咁樣賣出呢，有陣時都成條切都冇切嘅，咁我就買咗個切嘅。咁當然咧，泰國咧有啲唔同嘅版本啦，泰國雜貨鋪嗰啲啊嚇，其實冇所謂嘅，兩個都得嘅。假如你真係去咗印尼雜貨鋪買嘅話，好似我咁樣話咧，你有少少步驟咧係要做一做嘅。嗱，我而家就做俾你睇下嚇。咁咧你要揾一個呢啲咁樣嘅刨啦 grater 啦，因為咧呢啲椰糖咧其實係好硬嘅，你睇下敲門啊！喂，邊位啊？咁我哋咧就要將佢咧刨碎佢先。好，我哋大概大半個度啦嚇，因為咧泰國嘢咧真係偏甜嘅。好，跟住剩翻呢啲咧，我可以推翻落去。哇，係，仲有你見我咧嗰個刨咧係咁擺隻手指落去咧，我都要提一提你。我唔係咁樣車落去，咁樣車落去咧，我隻手指就冇噶啦嚇。我係調翻轉嘅。你唔好一陣咧又學我，又話哇呢個泰山咁樣擺隻手指喺度磨喎，一磨。咁啊 GG 啦，真係 OK。好，搞掂咗個糖啦，我哋可以開始整汁咯。整呢個泰式西瓜沙律咧，除咗我哋頭先嘅椰糖之外咧，咁我哋仲要放蒜頭啦、青檸加辣椒啦，仲有呢一個魚露嘅。嗱，整泰國嘢咧，如果你仲記得你喺泰國旅行嘅時候咧，假如你去食過嗰啲青木瓜沙律咧，你一定會見到泰國人咧有嗰啲咁樣嘅盅啊，嗰啲木盅咧，然後佢將嗰啲所有嘅材料喺度盅，咁啊將所有嘅嘢咧係盅爛晒，整咗個汁出嚟。咁樣去撈呢一個青木瓜沙律係最好味嘅，因為咧你用盅去盅啲材料去攪，例如呢一個沙律嘅汁啦嚇，係好過用攪拌機嘅。嗱，攪拌機去攪咧係好溶好爛啦，咁啊但係咧攪拌機咧有陣時有啲熱力咧就會將呢一個材料嘅細胞啊味道啊破壞咗㗎。咁你用盅去盅佢咧，原本嘅味道全部流晒喺度，所以咧佢會更加融合埋一齊㗎。係會嘥時間少少，但係咧個味道咧係好多嘅嚇。咁我當然有個盅啦，boom！哇，呢一個石盅犀利啊！首先咧，我哋就切呢個辣椒啦嚇。咁呢個辣椒咧就係普通嘅中國辣椒。其實咧你就應該咧用呢個泰國嗰啲鳥眼辣椒嘅 Bird's Eye Chili。咁我以為我自己咧係仲有㗎，咁啊點知冇，得翻啲中國辣椒咁啊，所以咧中國辣椒都得。咁啊，但係如果你用泰國辣椒，即係咁細粒嗰啲鳥眼辣椒嘅話咧，味道會更加好，更加辣添㗎嚇。咁我哋咧切咗個頭就，然後咧我哋大概用咁多度啦嚇，將佢切一半，然後成個放落個盅度。好啦，跟住青檸我哋用一半嘅啫，又係將啲汁倒晒落去。如果你中意嘅話咧，可以將呢一個咧成個
擺埋落去，可能更加好味嘅。然後我哋咧就放蒜頭落去啦。你視乎幾中意食蒜啦，我哋暫時放3粒先啦，4粒都冇問題嘅。然後咧我哋要放魚露，跟住咧我哋要放啲糖啦。嗱，點解我哋唔放晒咧？因為咧我哋都要試一試味嘅。好，我哋中佢。我覺得係落多少少糖嘅。好，跟住咧我哋揾個大兜，然後咧將個汁咧倒落去先。咁啊，然後咧，我哋就攞啲切好咗嘅洋葱，我哋咧預先咧要放啲落去嘅。好，唔使放晒。跟住我哋攪一攪佢啦。然後咧，我哋有啲洋葱咧就喺個汁度醃一陣。咁啊，點解我哋要咁做咧？就因為咧咁樣醃咗之後咧，啲洋葱咧係會腍身啲啦，同埋咧嗰個結味咧冇咁犀利㗎。咁啊，洋葱亦都會入味咗少少，所以放落口度咧會好好多㗎嚇。好啦，切青瓜咧就好簡單嘅啫。我哋今次咧買咗啲幼細嘅青瓜，因為咧我哋中意嗰個細嘅圓形啊嚇。咁我哋咧就切咗個頭尾先啦。然後咧你可以買一個呢啲日本嘅刨啦。點解要用呢個日本刨？因為咧佢特別薄嘅係咁啊，所以咧刨出嚟嘅青瓜片咧特別靚仔嘅。就係咁啦。哇！你睇下幾薄幾靚仔，最中意呢啲。同樣地，用呢啲咁樣嘅刨嗰陣時咧，小心，因為咧佢哋好利嘅。批嗰陣時咧，留意手指啊嚇。好，用住咁多先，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撈嘢噶啦喎。好啦，咁啊，除咗頭先嗰啲青瓜之外咧，我哋有呢一個西瓜啦。哇，幾靚個顏色，真係見到都即刻想食一粒啊！使乜啫？我即刻食都得啦，我噶嘛啲西瓜。好啦。跟住我哋仲預備咗一啲油葱酥。嗱，呢個油葱酥咧，其實係一啲台灣嘅食品嚟嘅。咁佢呢一個咧，你喺台灣雜貨鋪賣㗎啦。咁基本上咧就係紅葱頭撈咗啲麵粉，然後攞去炸，咁啊非常之方便嘅。咁但係你自己想做咧得，咁你慢慢做啦。出邊好平嘅啫，成大包買啦，唔好自己做啦嚇。OK， 我哋撈嘢咯噃，攞翻頭先嘅汁過嚟。咁啊，你見啲洋葱咧都已經係縮晒啦嚇，佢已經係索晒啲味，靚靚仔仔軟腍腍㗎啦。OK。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放啲西瓜先，然後我哋放少少油葱酥落去，咁啊剩翻呢啲咧，我哋可以撈完之後再放嚇。跟住青瓜，然後兩個羹一齊撈下佢。哇！啲顏色真係靚，好開心。跟住可以放上碟，吔得噶啦喎。食嘢，哇，好正喎！好好味。你係估唔到咁好味，你一定要自己試咗先咧，先至覺得哇，點解可以咁正嘅？又鹹又甜又辣又酸，What's going on？ 但係就係好好食，所以好簡單，試下 OK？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多謝晒你，我要食嘢先啦。